呢個錢咧係我嗰個 fans 俾你嘅，有一個俾咗100蚊，贈送100蚊俾你，一個贈送咗88蚊俾你，仲係120蚊咁樣，你揸住。多謝。多謝你哋好關心我爸爸個情況，有份工做嘅，不過人工係賺得少少錢嘅。哦，咁你揾幾多錢啊？5000蚊。哦，咁翻幾日工啊？一個禮拜翻3日工。啊，翻幾個鐘啊？有陣時就翻8個鐘同埋6個鐘咯。哦，做 part time 係咪啊？做 part time。哦，part time 有咩福利㗎？可以喺宿舍食2餐。如果翻早咧就食1餐，跟住夜晚1餐都好少錢嘅。補翻錢俾你係咪？仲喺嗰度食嘢啊？俾翻錢嘅。哦，我係做租宿舍嘅，其實係同啲精神開發者一齊傾下偈啊，開下小組啊活動啊，同埋同佢哋一齊玩啊，或者同佢傾下偈都好多嘅。你都好犀利哦！嗰個咧社工介紹一份咁好嘅工俾你做。係啊，都係多謝社會福利署啦。先做咩工㗎以前啊？以前做過七弟樓面啊，係啊。你爸爸都話你做到洗碗㗎喎。係啊，我係嗰陣醫院嗰度做洗碗咯，清潔員咯。你爸爸話我先洗碗都係30蚊一個鐘係咪啊？30幾蚊一個鐘咯。你都好算勤力㗎咯。唔勤力唔得啊！我要我爸爸㗎嘛。爸爸個病真係咧，都要睇好多錢㗎啦，爸爸。係啊。你要好好照顧爸爸，知唔知啊？好啊。我哋有時都會關心下爸爸嘅。好，多謝你哋啊。雖然你翻工，但係你翻工換啲錢好少嘅喺香港。你睇下有啲咩病都要錢㗎，係咪啊？係啊。我有時都會嚟睇下你哋嘅。好啊。我想問下你結咗婚未㗎？暫時未有結婚。有冇男朋友㗎？都冇啊。可能我就係孤獨一世㗎啦。你孤獨一世啊？可能係啊。你唔會孤獨一世嘅，有好個男仔會中意你嘅。你咁善良，你睇你有時都去做義工㗎，我見到你係咪啊？係啊。你係咪星期六星期日去做義工㗎？我係禮拜日要翻教會嘅。哦，翻教會做義工係咪啊？算係啦。哦，你都好有愛心喎，將來一定會遇到白馬王子嘅。多謝。真係會嘅。你睇你爸爸都咁有愛心，都會幫下人，你都要咁愛心幫下人。多謝。咁你中意啲咩男仔咧？高過我啦。一見鍾情咧咁樣啱。如果啱咧就拍幾年初，之後先諗住結婚生孩子咯。都好喎。你今年幾大啦你？差唔多就係。咁你嘅話咧，介唔介意佢窮咧？我唔願佢窮，但佢一定要做嘢。一定要做嘢唔難。係要勤力去做嘢。哦。我哋可以大家互相分擔咯。哦，都好啊你都唔介意人哋窮，好女仔嚟㗎。多謝。我到時幫你回憶下，睇下有冇男仔中意你先。冇啦，算啦。我都係自己擔心好啲啦。你都係自己係孤獨一世算啦，係咪啊？係啊，算㗎啦。你點解想孤獨一世咧？因為自由啊嘛。冇俾人呃你。少少啦，有啲啦。所以你就驚揾男朋友啦，係咪啊？係啊。孤獨一世就冇孤獨一世啦，都揾個好嘅，係咪啊？係啊。即係都係要自己要小心。你自己要小心，知唔知啊？呢個世界好多騙子嘅。係啊。所以咧揾男朋友係可以揾嘅，不過你就冇俾佢使錢得㗎啦，知唔知？每一個人都可以追求愛情嘅，知唔知啊？你都可以追求㗎。你都好靚女㗎，你唔知㗎咩？雖然你要少肥，但係你係靚女㗎，知唔知啊？呢就我講俾你聽啦。人咧就有啲人就中意你，有啲人就中意佢。呢啲嘢咧就冇話。佢唔好，你又好咁樣嘅，各花入各眼。係啊，係咁樣嘅。所以咧，我哋咧以後揾到啊，我哋都可以嘗試下接受佢咁樣，唔係個個男人都衰嘅，知唔知啊？你睇下，你要咁善良，要咁單純，就會揾到好男人噶啦，係咪？實俾你啦。你睇下，如果換咗其他人，哇！你哋俾錢我幾多都 OK 啦。你睇下你幾善良。我俾錢你話
你次次都拒絕我㗎，你話唔使俾嘅。係啊。你睇你幾善良，查實我知道你哋係生活好困難嘅，我知嘅。你睇爸爸成日睇醫生，你嗰啲人工好多咩？都打車都要錢㗎嘛，係咪啊？係啊。所以咧，好好照顧自己，得閒都會嚟睇下你㗎啦。拜拜。拜拜。唔該晒你啊。唔使，多謝你哋啊。